戲台嘅後邊係咁靚嘅，一啲都唔簡單。可以喺水上面睇，或者喺露台表演嘅。就喺粵曲大戲台嗰度呢，望出嚟呢，呢度有好多座呢，有歷史性嘅建築物嘅，四面佛都有齊啊！咁呢個條德興橋就可以行過去㗎啦。度有個荔灣博物館嘅，好多歷史嘅建築物，哇！唔留心睇，真係好容易漏咗。係屬於另外一座嘅博物館嚟嘅。咁啊，另外如果要買飛嘅話，就喺呢度咧買咗飛，就然後先入得嚟嘅。喺橫門有個井泉龍神。舊時咧觀念咧井水出大海，個龍神咧就係海嘅龍王，所以拜下咧就保平安啦。入嚟嘅感覺真係古色古香啊！當年用過嘅離等、羅庚、瓦枕頭同埋被面嘅枕頭，平山積雪嘅掛屏，關大屋合成部分趟籠，同埋加埋呢個屏風，家家戶戶咧，啲大戶人家咧都係咁樣噶啦。入到嚟有個天井，呢度係去水嘅，就唔會係浸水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轎，咁亦都係咧可以起轎，可以咧係貴族人家咧出外就有人抬佢，咁啊周圍去，即係私家車嚟噶啦。祖先腦帶咧就放喺上邊嘅，咁所以你每日裝香咧就要好神心爬上去，慢慢地裝好，因為佢係尊貴嘅，所以應該就係間屋最高嘅位置。古老大鐘，哇！呢兩個一定係皇帝位啦，邊個嚟叩見？過年就要喺度跪拜老人家賀年啦。呢個字畫，哇！我諗相當有歷史㗎啦。呢盞燈仲有喺度喎，可以扯高扯低㗎喎。出嚟嘅天井，入嚟書房，當年嘅茶壺仲喺度。入嚟一間房間，但係而家就擺咗婚嫁用品，大妗姐、新郎哥，啲用品有梳衣，哇！芝麻糊賣糖水賣嘢，街邊。當時煲水就用呢個方法啦。呢個係二廳，即係細啲嘅。望上去係上一層，有個走廊嘅，落嚟喺度可以有凳坐。呢啲係當年嘅用品，再次呈現。火水燈，哇！暖爐好摩登㗎咯喎，相機、水煙帶，仲有一個係榨汁機啊！原來係清代用嘅榨汁機，哇！睇清楚啲啦。而家望到咧，仲有張席喺度，咁
咁呢度側跟咧就有個塔啦，好方便。呢個雕工都好細緻，頭房喎，主人家梳妝台。上到嚟2樓，哇！啲窗玻璃仲好靚，冚唪唥都高嘅，所以呢啲屋我諗唔會太熱嘅啦。呢度就係叫做閨房啊！哈哈，女士們嘅閨房就喺呢度啦。有個琴喎，雖然細細地，呢個凳嗰啲階磚係好靚嘅，七彩，而家仲留喺度。以為神樓咧就要爬梯上嘅，原來呢度側跟咧有道門仔，就可以呢度咧去裝香嘅。露台2樓行上去嘅。就望到旁邊周圍嘅屋同埋自己間屋，翻入嚟呢度就其中一間房啦，真係好開揚。睇到個屋頂咧係有啲繩嘅，咁咧係呢度天窗咧而家係打開嘅，應該係可以拉埋嘅，有啲繩。呢度係旁邊嗰條巷，呢度就係屋裏邊。半露天嘅位就喺呢度啦。咁喺側跟呢度咧，係另外一個門口仔入嚟嘅，係望出街個樣係咁靚嘅。門口外邊見到幾條魚，名人嘅故居。蔣光乃嘅故居，共有3層嘅，有佢嘅故事，詳細介紹。代名將，抗日衛國。樓梯上2樓同埋3樓，哇！呢個通天真係好犀利，一路光上去，望翻落嚟，仲有呢個留聲機，我未見過個喇叭真係大得咁犀利嘅喎。就係發聲嘅地方，有支唱針，有刮嗰啲唱片。阿將軍個樣喎，家居生活。另外有個細嘅天井，呢度係有間房嘅。同埋啲古老傢俬。仲喺翻度，嚟到2樓有個展覽廳，啲地磚都好可能係當年用嘅地磚。呢度係一個大天井，望落樓下。呢一個戰爭嘅資料，有好多炮聲個背景音樂。有個實景啊，好真咁顯示翻當年嗰個情況喎。烽煙四起，個文件嘅記錄，有啲實物嘅記錄。以往好興嘅騎樓位，真係好開朗嘅啲通道。3樓係有細樓梯，近代啲，有啲家庭照。
仲有啲樂器用嘅被鋪，當年嘅個人用品。呢個係正正式式嘅戲台啊！哇，着晒戲服㗎喎，好晒樂師拍喎，好大隊人馬喎，荔枝灣大戲台。下一個節目由黎氏歡陳雪會為大家演出折子戲《花田錯會》。青山未入禪宮下，卻在花田賣畫師。十歲能無連香意切的舞台藏在花間山山耀光明。似笑似真還原是別有可人言之處，手隨萬花閃過中有相思甜，巧妹問是非差異，話單止世人話容易。七花之下，千手不易，心中事。此山盡力應解緣，花不用相思夜，看他嬌姿態度也相思，看老我因上飛亦有人共意。
小花。